喺度扮有啲魚喺度玩。歡迎光臨，呢度有靚，預備入場啦！好彩唔算咁多人排隊，咁每節限15分鐘。一入嚟就見到個花牌，歡迎光臨九龍城寨。我哋嚟到呢個九龍城寨公園之旅嘅電影場景啦。呢度有7大場景啊，7記冰室啊，唔係過咗啦已經。有7記冰室啦，有士多啦，有魚蛋啦，有呢個牙醫診所啦，呢度都有㗎。我哋而家入去睇啊，限時15分鐘，所以我哋都要爭取時間。電影在這裡拍的。呢度咧有翻啲電影嘅記錄喎，仲有咧呢度還原翻咧呢個嗰陣時啟德機場喎，未有聲出，一陣話有啲咧飛機有啲經過嗰啲好震撼嘅聲音嘅。呢啲可能係幾號嘅？呢個唔係嗰個。以前嗰啲咁嘅鋪頭就係咁嘅樣啦，俾我哋可以懷舊一番。哇，好震撼！聽到背後啲聲音好震撼嘅飛機聲。呢個就係嗰啲維修手錶嗰啲店鋪。細細間，大家估唔估到呢個係咩啊？我估你都估唔到嘅，呢個就係燈罩嚟嘅。另外呢一個咧，應該估得到嘅，就係呢個暖水袋啊。睇完牙醫咧，就過嚟呢個7記冰室飲嘢啦，入去啦。喺度扮有啲魚喺度玩。歡迎光臨，呢度有靚麗嘅叉燒飯、凍檸檬茶同埋奶茶。大家見過1公升嘅七喜味咧？我就見過兼飲過啦。咁仲有隔離嘅綠寶啊，即係當時講係好出名嘅。喺電影裏面，古天樂就係喺度飛髮㗎啦，大家記唔記得啊？就係九龍城寨圍城呢套電影啦。哇，好 man 喎，個個都。大家有冇嚟過呢啲嘅髮廊啊？真係令人懷舊一番啊！食完嘢咁去洗牙啦。Well, I mean, it's that plunger shot. 你拎起個電話先。雖然諗起洗牙都有啲驚驚。我最中意食嘅魚蛋，而家要入去睇下個工場啦。哇，還原得好真摯喎！原來就係咁樣啦。咁咧打，跟住就變咗啲魚蛋。哇！咁快咧，15分鐘咧就欣賞完畢啦。咁其實唔係欣賞完畢嘅，係咧保安員咧話夠鐘啦，要出嚟啦。咁咧下次咧有時間可以再嚟參觀過嘅，因為佢咧個展覽咧係為期3年㗎。咁又係最緊要咧就記住預約嘅。